長期服用緊一啲西藥咧，個人個性格會變。你變晒啊！你識咗佢之後，你變晒啊！我變咗啲咩啊？我變咗啲乜嘢啊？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大家好，我係本土養殖 Alex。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下抗生素，我哋太過依賴抗生素嘅議題。咁呢個議題咧，我之前都輕輕同大家講過，但係就冇好詳細咁樣講，只不過係我一路提出大家要小心呢啲事咁樣。咁點解會引起我突然間又想講呢個話題咧？咁樣，我而家逢星期一、二咧，我都要喺葵涌 VTC 嗰度返學。咁係一個漁護署搞嘅養魚嘅證書課程咁樣。咁我就去咗上堂。啱啱上個禮拜二咧，我哋個阿 Sir 咧就攞咗一條袁國勇嘅之前幫明州訪問嘅片出嚟。咁嗰條片咧，我係之前睇過嘅。嗰條片其實都好影響我。嗰條片我冇記錯係17年嘅，我唔係好肯定，應該係。其實袁國勇分享嗰個擔憂咧，亦都係令到我喺呢2年 YouTube 片裏邊，我分享嘅其中一個好大嘅元素嚟嘅。上個禮拜二就叫溫故知新啦吓，我重新再睇過一次呢條片啦。咁當然佢第一次俾到衝擊同感受我，第二次同樣有呢啲衝擊同感受，令到我好想將呢條片放翻出嚟俾大家睇一次。咁我阻大家少少時間，大家睇一睇呢條片先。咁就係震撼到我嘅一條片嚟嘅，好唔好啊？消化佢下佢入邊講啲咩，好唔好啊？我先播咗俾大家睇先。我得一個希望啫，我已經60歲啦，即係我希望我退休之前可以為香港做最後一件重要嘅事。抗生素抗藥性係一個好嚴重、好嚴重嘅問題，因為我睇見啲病人死啊，冇藥醫啊，直情有啲係種到出嚟喺血度種出嚟，係乜嘢藥都抗藥性。譬如你向我哋面對打個沙士嘅場仗，嗰個好急性嘅問題係突然間出現，你要好短時間即刻去揾到嘅原因，揾到個對策，點去隔離病人啦，點去 make sure 有啲快速測試啊，去研究啲藥對呢個沙士冠狀病毒有效啊等等，嗰啲係好急㗎。但係因為人人都知道好嚴重，咁所以我遇到嗰個阻力同壓力咧冇咁大。調翻轉嚟，一個抗藥性嘅問題係一個慢性嘅問題。換句話講咧，你所做出嚟嘅效果咧係唔明顯嘅，係你唔會好似沙士咁，佢停咗5個月後搞掂晒，咁人都拍手掌啦。呢個數目係好得人驚，因為700幾萬人口裏面，居然有1/3人喺過去1年係食咗抗生素。咁你知道大部分人，如果你係上呼吸道感染咧，只係有10%，或者兒童嚟講有20%係需要食抗生素。成日都奉勸啲人唔好賴啲農夫啦，亦都唔好賴啲醫生咧，大家都有責。我係從來唔食生嘢嘅，我所有嘢我都煲滾過、煲熟過先食嘅。甚至食生果咧，我都係揾啲滾水渌一渌個生果我先食，渌一渌啫，講緊1-2分鐘啊，即係表面嘅細菌死咗我先食。同時有啲直情有啲生果啊、啲食物去噴啲抗生素喺面，咁就係魚塘啦，佢嗰啲 ponds 啊、大閘蟹、三文魚好去養殖嘅地方，成噸抗生素倒落去。咁而家已經越嚟越多科學家講話，原來你殺死你身體裏面正常嘅細菌，其實係屬於你嘅一部分。你殺咗佢咧，原來會令到你嗰個免疫紊亂啊！你會易啲有糖尿病啊、肥胖啊、慢性嘅腸嘅發炎啊。咁而家仍越嚟越多人講話影響兒童將來成長啊等等。我覺得就係大家當尤其唔係真係需要嘅嘢，唔好食啊！有啲細菌佢好猛嘅，你一食落去，好似即係西門氏菌啊，即刻就搏命增長，跟住你肚屙好緊要，發燒啊等等。但係抗藥性細菌就唔係咁嘅，佢入咗去成為你嘅一部分，定植咗喺度。你開頭冇事嘅，食咗佢你都唔知道嗰陣時。但係有一日你不幸你要做盲腸啊，或者做大腸手術啊，做完之後你發覺個傷口感染，甚至腹膜炎，甚至死亡。點解？因為個醫生俾你啲抗生素咧，冇辦法可以殺死你啲定植咗嘅 AMR。咁於是個問題就出現啦。
就係個抗藥性嗰個增長快過你製造抗生素嗰個能力，藥越嚟越冇效。連呢個世界衛生組織都講啊，將來再跟住呢10幾20年咧，做手術再唔安全，因為嗰啲你俾嗰啲藥咧可能冇用，好多病人因為咁死咗。我都唔知點算，真係冇藥用。咁所以就算佢整咗出嚟，佢都賣到好貴，貴到你哋要帶住10幾萬入醫院去醫一次，咁你哋點算啫？咁你即係好多人都唔可以 afford 得起嘅。好啦，嗱，唔好意思啊，我喺我嘅片裏邊放其他片落去俾大家睇佢，但係佢講嘅嘢好重要嘅。呢個就係我不停同大家講，我哋要知道我哋放啲咩入口。而家新一代醫生喺我哋嘅生活入邊係一個幫我哋手監察嘅身份，佢可以俾專業意見我哋，但係我哋一定要用自己嘅腦筋去消化下佢講啲乜嘢，佢分析啲乜嘢，佢開啲咩藥俾你食，佢醫你個病嘅方向係點樣。嗱，呢4項嘢係非常非常非常之重要，我係好希望你哋知道嘅。嚟緊呢一番說話咧，喺而家個世代嚟講，可能有少少離經逆道，亦都可能會引起有啲人嘅反感，但係唔緊要，我照同大家講。咁其實係啲乜嘢咧？就係呢2年我身邊好多唔同嘅朋友，無論係猝死啦，又或者白血病啦咁樣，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尤其是我行咗呢個 channel 之後咧，接觸多咗好多嘅，就係因為有好多唔同嘅觀眾都會 message 我，喂，我 auntie 有啲咩問題啊，或者喂，我屋企人有啲咩問題啊，又或者喂，我哥哥有啲咩問題啊，我點啊。我而家係比起我前半生面對多咗好多呢啲咁嘅問題。其中有一樣嘢就係嗱，我唔知大家係點，我聽翻嚟係咁，我親身都係咁樣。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年紀嘅關係啦吓，咁呢2年係我去好多次喪禮嘅2年嚟嘅咁樣，同埋其中有某一啲朋友都係好後生添嘅啫，即係同我差唔多嗰啲咁樣，即係喺死亡嚟講係一個年青嘅年紀啊嗰啲咁樣咯。咁但係佢哋都係好多都係嗰啲咩急性白血啊嗰啲咁嘅嘢，對我自己個衝擊係大嘅。我唔好講咁多，因為講下有啲咁嘅情感喺度。我講翻我今日要講呢條片嘅嘢先。好啦，袁國勇先生佢就嚟退休，佢60歲啦。佢希望喺佢退休之前可以解決呢件事。咁我睇個勢應該係解決唔到，只會呢件事越嚟越誇張。某程度上，我係覺得越嚟越淪陷啊，係要用到呢一個咁嚴重嘅名字去形容呢一件事。咁點解我會用淪陷嚟形容呢件事呢？因為抗生素已經唔係攻佔晒我哋而家嘅普通診所啦、醫院啦，甚至乎連我哋嘅食物啦、第一產業，即係我哋嘅身份啦。頭先條片袁國勇先生都有講啊，佢話而家啲人養魚成噸嘅抗生素倒落個海裏邊去養魚個籠入邊，咁之後佢跟住水流飄走。嗱，佢冇講跟住水流飄走，跟住水流飄走係我講出嚟我知道嘅嘢嚟嘅。一噸抗生素倒落個水裏邊，係啊，冇錯，佢醫好咗我嘅魚，佢醫好咗人哋嘅魚，之後佢跟住水流飄走咗。咁嗰啲抗生素佢一直有藥效，一路喺唔同嘅地方周圍污染。嗱，呢啲就係我其中一個我養魚嘅原因啊，就係哇，點解咁嘅？係咪除咗咁樣冇其他方法先？就係咁樣，呢啲係好過分、好瘋狂嘅事嚟嘅。咁仲有就係頭先袁國勇先生都有講啦，係咪啊？甚至乎而家啲人係將啲抗生素放咗喺個水果嘅面，所以佢食水果要搵熱水去浸一浸佢，殺菌之餘仲要洗走咗佢面嘅抗生素，即係嗰啲咁嘅嘢。喺大家聽到嚟講都覺得好荒謬嘅，好似打邊爐咁樣，要浸一浸粒士多啤梨先食。即係熱同埋水果，即係可能你睇到你哋會個心喺度笑啊！呢啲咁嘅事，有時甚至乎我都會做到一啲可能你哋會覺得好荒謬嘅事。原因係咩啊？原因係我哋知道個禍害有幾大。嗱，我冇搵熱水去浸水果去食，咁但係佢係一個資深嘅醫生，
佢知嘅嘢一定比我更加多。佢咁樣做得一定有佢嘅原因，係咯，就係因為知識改變命運啦，係咪啊？咁我唔好越差越遠。咁好啦，而家我哋要好知道嘅就係，我哋而家去任何一個診所，診所入邊嘅醫生，佢永遠都開抗生素俾你食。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開俾你食大問題。你哋有冇跟足嗰個次序去食翻晒嗰啲藥先？因為你食到一半嗱，例如我身上面有100粒菌，係令到我好唔舒服，我要睇醫生。好啦，個醫生開咗嗰一劑抗生素俾你，佢幫我哋減到變咗40粒啊！我感覺好翻啲啦，因為我已經冇咗60粒菌啦，我得翻40粒啫，所以我即刻感覺個鼻冇咁塞啊，我冇咁燒啊，冇咁頭暈啦，搞掂冇事咯，等個身體自己好翻得噶啦，剩低嗰啲藥我唔食啦，咁樣咁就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出現啦。因為佢俾咗我哋嘅武器，俾個病菌知道呢班友會用佢嚟對付我哋嘅，我哋試圖去對抗佢先，我哋試圖去適應佢，我哋以後咪唔驚佢咯。前面嗰兩隻係何方神聖，等我嚟收拾你哋啦！好啊！點解佢會冇事嘅？即係有呢啲嘢，我哋一定要知道。同埋有好多時，我哋香港嘅醫生咧，佢哋好多時開藥俾你咧，係3日啊、4日啊咁樣。3日4日嘅抗生素，佢只要唔可以100% 清晒你身體上面嗰100粒病菌，我得翻10零20粒喺個身體入邊，咁就好危險。因為佢係正式面對緊你嗰個抗生素喺個身體入邊，俾佢有機會復原。佢一有機會復原，佢就唔再怕你呢一個抗生素。喺一個對抗生素無抗性嘅細菌種群裏面，某啲細菌發生突變，產生抗生素抗性。當呢個細菌種群遇到抗生素嘅時候，大部分無抗性嘅細菌就會被殺死。相反，具抗性嘅細菌就可以生存落嚟，繼續繁殖。如果抗生素被長期濫用，具抗性嘅細菌比例就會一代比一代多。佢唔怕你，佢繼續喺你嘅身體入邊，只不過係冇爆出嚟啫。到有一日過咗幾個禮拜，你又去咗玩，唔顧自己嘅身體，凍親，唔夠精神，飲醉酒，哇冇晒精神啦！我好容易又感染咗個病啦，係咪？又或者揼完雨入咗商場，攝一攝咁，好啦。到佢有機會再爆發嘅時候，你再去睇個醫生，個醫生再俾呢一款抗生素你，已經冇用，點算啊？佢俾個再勁過呢一個嘅你，用一個冚一個，一個冚一個。咁究竟我哋世界上有幾多個唔同嘅 level 嘅抗生素去對付你呢啲普通嘅病呢？一個孱弱嘅人嘅呢啲嘅病呢，係咪啊？咁而且逢係西藥都係咁嘅，佢殺得你衰嘅菌，亦都會殺埋你好嘅菌。咁究竟你個身體要幾時先復原得翻呢？嗱，呢一個咁樣嘅道理我講咗出嚟，你哋會唔會更加容易明白點解我哋身邊有啲親戚朋友點解越嚟越孱弱嘅咁樣？當今仲有好多人係超級依賴醫生，超級信任西藥，超級信任西醫嘅醫理嘅。嗱，呢3樣嘢你哋真係重新喺自己嘅心入邊定過一個位佢。琴日我有一個朋友，琴日嘅事嚟嘅啫，真事嚟嘅。佢同我好好嘅，佢女朋友媽咪已經80幾啦，又係有白血病。佢唔係有白血病得好生猛，唔係好精靈嘅80幾歲老人家嚟嘅。咁我都係咁樣提議我朋友，我就話嗱，佢係你女朋友嘅媽咪，佢仲有其他兄弟姊妹，咁變相有好多嘢，你哋未必可以左右得到呢一件事嘅。我嘅印象就係唔好特別用啲咩方法去處理呢個80幾歲嘅白血病症狀，舒舒服服用食療幫佢手，可以嘅就捉佢去行山好，行沙灘好，浸多啲海水，摸多啲樹，赤腳行下泥土地，開開心心，想食咩嘅食，想玩咩嘅玩。你問我覺得最好嘅治療係咁樣。咁點知佢一聽到我咁講就係啊，佢哋屋企兄弟姊妹有人提議過，不如化療噶咁樣。我自己覺得80幾歲無端端要受呢一個
化療。化療咗之後未必搞得掂呢件事，亦都好大機會個狀態會急轉直下，不特止佢自己做完化療之後已經凍又唔得，熱又唔得，行又唔得，瞓又唔好，食亦都唔安，消化亦都唔好，直頭個心態唔知想點。咁你喺化療嘅時候一直受緊唔同嘅西藥喺度精神折磨你，而且而家好多西藥可能你會覺得我靈性得滯啊，呢條友即係難聽啲講啊，即係呢條長毛喺度鳩噏，即係咁樣。我係絕對100%信呢件事嘅，我唔會覺得我係鳩噏，我只不過係分享我嘅睇法俾大家啫。而家嘅西藥好多時令到我哋冷漠，令到我哋有一埲牆喺度圍住我哋自己，令到我哋感受唔到愛。你哋留意下，尤其是上咗咁上下年紀，你做過一啲大嘅手術啦，又或者長期服用緊一啲西藥咧，個人個性格會變。你變晒啊！你識咗佢之後，你變晒啊！我變咗啲咩啊？我變咗啲乜嘢啊？其實寄生蟲都有啲咁嘅事，我嚟緊會拍一條片同大家講下寄生蟲。寄生蟲我寄生蟲先講啦吓，我而家講緊西藥啊、抗生素嗰啲咁嘅嘢。我講翻今次個主題先。我有個小學同學同我講過，阿細伯佢做咗一個腦嘅手術，佢話佢本身後生個人唔係咁嘅。佢做完手術出嚟，個人好似變晒咁，好似第二個人咁樣，好自私啊，好猛躁啊，好中意鬧人啊，好俾負面情緒人哋啊，好多呢啲嘢。好啦，我聽咗嗰句說話20幾30年，我而家攞翻出嚟思考，我自己覺得就係因為西藥影響我哋。我哋真係要試圖再理解一下，究竟西藥係有啲咩問題，係令到我哋會變成點樣啊？咁點解而家咁多人好似個精神好似有問題啊？嗰啲咁樣。嗱，仲有一樣嘢，我而家講緊係你喺醫生嗰度攞翻嚟嘅西藥啫。好似袁國勇先生頭先喺條片入邊咁樣講咧，我哋嘅蘋果咧、生果、蔬菜咧，都分別有唔同嘅西藥喺入邊。點解啊？佢哋噴抗生素喺我哋嘅生果蔬菜啊嘛，仲有我成日講嘅農藥咧，其實西藥入邊嘅某一啲元素，咪就係又係我成日講嗰啲重金屬咯，即係有好多呢啲咁嘅嘢喺度。哎呀，落雨你見到啊，大滴咁樣打落嚟啦，我轉個地方先。避咗一陣雨啦，我重新再坐翻喺呢個位，個機位有少喐咗，個天色唔同咗，但係唔緊要，我繼續講。頭先係講到除咗醫藥之外咧，其實我哋而家食緊嘅生果蔬菜都有唔同嘅抗生素啦嚇。咁不特止啦，又係我一直堅持緊嘅嘢啦。第一產業出邊有好多唔夠良心嘅第一產業，佢哋會餵佢哋啲豬牛雞魚羊用唔同嘅抗生素啦，咁令到佢哋個蛋白質啊，或者內臟或者脂肪入邊有唔同嘅抗生素殘留啦，咁變咗我哋食咗，咪又係有呢啲問題咯。咁又去翻阿袁國勇先生頭先呢條明報訪問嘅片入邊啦，佢會更加多數字喺入邊添啦嚇。咁變咗，其實你會聽得到係好恐怖啊！喺嗰條片嘅初段嗰陣時，佢話佢試過揾一個病人嘅血去驗10幾種血入邊嘅病菌，10幾種全部都有抗藥性，咁死啦！即係冇藥醫。咁變相唔識點樣醫嗱，冇藥醫都係一樣好恐怖嘅嘢嚟㗎。你揾翻我之前啲片，一個我又成日講嘅，例如點解政府咁驚 H5N1 禽流感變咗做 5N2、5N3、5N4 咁樣呢？因為唔識醫，病菌嗰個發展係勁過我哋醫藥嗰個發展，變相我哋唔識點樣醫佢。明唔明啊？咁我哋都要有少少呢啲認知啦嚇。我都唔叻嘅，我都唔知得多嘅呢樣嘢。我哋細個呢，嗰啲蛇毒揾到嗰條蛇，咁之後呢，就喺個蛇毒入邊練一啲解毒嘅血清出嚟，幫我哋。例如我哋俾蛇咬，用翻嗰個血清去幫我哋醫病。其實抗生素都係類似嘅嘢嚟嘅，明唔明啊？佢都喺個菌入邊攞佢哋個 DNA 之後去做一啲嘢出嚟對付翻佢。咁所以其中嘅一個原因，點解啲菌會可以咁容易變翻佢做抗藥性呢？就係因為佢有嗰個 DNA 出嚟。變相咧，而家有好多嘢已經係入咗去我哋嘅生活嗰度啊！點解我咁緊張？我呢2年裏邊不停咁分享呢啲嘢呢？咁
咁同埋呢啲事就係引致到我去養魚，我覺得冇理由冇辦法解決嘅。咁喺行動上，而且事實上，我亦都用咗呢幾年嘅時間去證明，其實我原來解決得到嘅。只要我哋人類唔好咁貪心，我唔好將所有嘢變咗做工業生產。我每年係同一個地方同一個本錢係出到1噸嘅啫，就唔好諗住我用一半本錢可以繼續出1噸，或者我加啲咩落去，只不過好少錢啫，就令到我邊度慳咗錢而可以繼續1噸。只要唔好有呢啲咁嘅想法，其實我哋係唔容易俾呢啲咁嘅重金屬同埋呢啲抗生素去污染。大家都要好守呢個規矩。其中有一樣又係我講漏咗一樣嘢。其中一樣嘢係啲醫生同埋我哋第一產業嘅人個思想錯咗嘅係乜嘢呢？佢哋攞啲抗生素去預防疾病，呢個係好大嘅問題。我啱啱喺呢條片嘅前端我講過，當我有100粒細菌喺個身裏邊，我用抗生素殺咗60，佢仲有40清唔到個味，咁變咗佢就會發展到抗藥性。咁變咗佢就唔驚呢隻藥。如果啲醫生或者第一產業嘅人養豬牛雞羊魚嘅人用抗生素嚟去預防嗰啲病毒，咁變相即係嗰個病毒好早已經可以接觸到呢個抗生素。咁我哋係俾咗好多時間啲病毒去發展到佢唔驚呢啲藥。咁呢個係一個好錯嘅諗法，係好短時間好啱啱嘅開頭，呢一個方法係可以預防到病毒嘅，但係呢個想法係錯嘅，係唔理解，係唔識啊，係唔理解抗生素先至會用抗生素去預防病。呢啲大家要好守呢個規矩嘅，呢個係唔可以犯嘅錯嚟，但係偏偏有好多人係做緊呢啲方法。就算我喺第一產業都好啦，其實我都認同第一產業真係要管。我哋亞洲區啦嚇，我唔好講咩啦，我哋亞洲區嘅第一產業確實缺乏監管，有好多唔係好受過正統訓練嘅畜牧業啊、漁民啊嗰啲呢，就會好睇表面嘅利益。我好平買咗呢個藥翻嚟，咦佢冇事喎，咁做豬牛雞羊冇事喎，點知種下咗個禍根。咁之後對落嗰幾年嗰個農場嘅生產都好困難。好啦，佢有呢個問題，我搞佢唔掂，咁點算啊？唯有俾多啲錢買啲再勁啲嘅藥去冚過第一轉呢個藥咯。咁所以呢啲係一個唔持續發展，亦都係好蠢嘅方法嚟嘅，係人為嘅失誤先至會變成呢啲事發生咯。明唔明啊？好啦，又係我一貫㗎啦，我帶咗個問題出嚟，要講翻啲方法。我唔可以抌低個問題叫你哋自己去諗嘅咁樣。咁我嗰啲講嘅方法，我又唔係醫生唔係成咁，但係就我喺我個睇法裏邊分享下俾大家咯。咁希望你哋可以，我分享嘅方法係你哋思考去對抗呢件事嘅一部分啦。同我養魚一樣啦，預防係勝於治療，寧願花錢保健都唔好花錢醫病。呢句嘢唔好話喺我 YouTube 啊，喺我啲訪問啊，我呢10幾年係冇變過。一直都係講緊呢啲説話，俾我吟沉嘅家長，我都成日同佢講：你要個細路唔病，預防佢，唔好等佢病咗你先幫佢醫。呢啲係我成日都推廣嘅嘢嚟㗎啦。同埋唔好再太過信任你而家好簡單喺嗰啲藥房買到嗰啲補充劑啊、嗰啲supplement啊嗰啲。哇喂，我日日都有食維他命 C 嘅喎，喂我成日都食鈣嘅喎。我聽好多呢啲㗎啦，咩啊？我買好多嗰啲咩㗎，啱呢個禮拜啫，亦都有人同我講過嚇，我已經食好多魚油嘅喎，我啲魚油丸唔平嘅噃，咁樣嚟質疑翻我嘅分享。你啲魚油丸係唔平，我當你啲魚油丸真係天跌落嚟㗎，勁嘢嚟㗎咁樣，咁但係咪又係嗰句咯？包住魚油丸嗰粒丸嗰個膠囊係咩物料？可以長時間喺個樽入邊，唔知擺幾耐俾你買得到，俾你食落肚。佢好彩啲嘅，一出廠就俾你買到啦，都幾個禮拜啦。咁究竟有啲咩膠囊係可以放油喺入邊，3、2年都唔會變質，唔會有事，唔會令到你有問題？我唔信有天然嘢可以做到呢件事咯。咁所以上個禮拜咁樣同我拗，我都係
算啦，唔拗啦。我嘅責任我講咗我嘅睇法就算㗎啦，唔好拗。對唔住，我差得太遠啦，唔好再信嗰啲 supplement，因為而家好多 supplement都係工業做，都係科學嘢。特別係最簡單嘅維他命 C， 有好多工業嘅維他命 C。特別喺養殖方面，好多工業嘅維他命 C 可以賣俾啲貓啊、雞啊、豬啊，運落啲飼料嗰度，好多呢啲嘢嘅。咁當然人亦都會接觸得到啦。我唔信即係藥房，我唔信入邊啲全部維他命 C 都係好嘅、好天然嘅咩，我唔信。咁好啦，同埋講到最尾嘅就係點解唔食翻啲原形食物呢？原形啊，原本個原，唔係圓形個圓，唔係原本個圓。既然要維他命 C， 點解唔食奇異果唔食橙呢？蝶豆花呢？蝶豆花咁容易種，蝶豆花個維他命 C 係高過檸檬、高過橙㗎。有好多嘢，個天送咗好多禮物俾我哋，好似我嗰啲健康產品咁樣。我成日都講啊，個天送咗好多嘢俾我哋㗎。香料呢，本草香定已經係一個好好嘅正神。丁香、八角、綠豆蔻、桂皮、香葉、板藍根，板藍根係我養魚嘅，對唔住。但係板藍根對人都係有用嘅嘢嚟嘅。卡宴辣椒、胡椒，全部都係好嘢嚟㗎。Black seed 牛至幾多好嘢，個天俾咗幾多嘢我哋啊？我哋有冇用過先？橄欖油、動物油，好多好嘢，我哋要識得去用，我哋要利用佢，我哋要肯去用。嗱，有好多時都係咁樣嘅。我有好多客好有心嘅，我好多謝佢哋嘅。咁佢好多時會買我啲嘢去俾佢啲朋友，有聽開我嘅人或者即係信我呢套嘅人就梗係我自己會攞嚟食啦嚇。咁但係佢再將佢送咗俾朋友，希望個朋友好，但係究竟嗰個朋友會唔會主動食呢？係咪啊？嗱，你買咗supplement翻屋企擺喺度呢，佢係唔會對你有任何幫助嘅，係嘛？嗱，呢個我哋細個呢去健身室又係咁樣成日笑啲人嘅。你去到健身室都係圍埋一齊傾偈。你唔會變大隻嘅，係咪？買咗個啞鈴翻屋企，你唔舉你係唔會大隻嘅。supplement 都係一樣，你買咗啲supplement翻去，你唔食係唔會幫到你。嗰啲嘢唔係愛嚟供奉，唔係風水擺陣嚟㗎，擺到冇用，你要食，你要用佢先要有用。都係嗰句啦，我成日講嚟講去咧，接觸多啲大自然啦，敞開自己嘅心，去到大自然地方，除低對鞋具。接觸多啲，好似同朋友影相咁樣搭住啲樹，攬一攬佢哋，俾少少時間去將你身體嘅嘢過俾佢，佢幫你分解咗佢。曬多啲太陽，唔好成日攞個太陽眼鏡遮住啲太陽啦。嚟緊我又有條片講防曬嘅，你哋要聽下，係好多呢啲緊要嘅事嘅，好冇啊？啊，仲有摸樹之餘，摸泥都係好好嘅嘢嚟嘅。睇下啦，如果屋企有可能嘅話，種翻少少嘢啦。其實種嘢係一個好好嘅運動嚟嘅。我明白好多時有好多屋企即係土地問題唔係好許可，係咪啊？咁但係同樣而家都好多格仔田啊嗰啲可以租嘅啫。其實呢，我前嗰幾日呢睇咗新聞，我先知道原來馬鞍山有一幅地開放俾人種嘢。咁但係投咗標嗰間公司唔知因為咩關係呢，就流咗標，咁就而家成個計劃俾咗菜統處去做。我一知道咗呢件事呢，我就即刻打電話俾我魚統處同我聯絡開個朋友啊 Henry， 咁我就話：喂 Henry 啊，你哋同菜統處有聯絡呢？嗰件事其實係點樣啊？有冇得傾下咁樣？咁呢啲我都好想嘅，大家當一個好初步嘅計劃啦。咁其實都唔單止㗎，我仲有個朋友呢，佢係一個教會團體嚟嘅，佢哋喺錦上路有一笪農，唔知2萬尺農地咁樣啦，1萬尺我唔記得咗啦。佢哋都係我哋冇人開墾啊，你有冇啲義工同埋或者你可以帶我嘅 A 仔團隊一齊落去做嘢？我好想，因為都係曬太陽、接觸大自然、掂泥土、種嘢可以收成，亦都係第一產業，我好想做。講真，我一個人就係做唔到嘅呢啲嘢。我睇下，我同我魚統處嘅朋友講咗我個想法啦。咁其中有啲説話我都係話，其實如果靠淨係我個魚排做一啲職位出嚟俾 A 仔嚟返工嘅話呢，其實唔夠嘅。咁但係如果你嗰笪馬鞍山嗰笪農地真係可以做得到嘅，咁我咪可以開多少職位出嚟咯。咁都要有人 maintain， 有人成噶嘛，種嘢都要摘葉、淋花、施肥噶嘛，係咪啊？就算施肥，我哋都要浸酵素、整呢樣整嗰樣噶嘛，係咪？咁嗰啲好多嘢做，好多職位嚟噶嘛。咁佢聽咗之後，哦，原來你係呢個想法。
咁佢都話我幫你問下，我叫翻嗰邊相關嘅人同我聯絡啦咁樣。咁琴日嘅事嚟嘅啫。咁所以我都未係好知道係點樣嘅。我暫時睇嗰度喺馬鞍山，但係我聽阿 Henry 講咧就話，原來政府有幾個唔同地方都有啲類似嘅嘢嘅。咁我可以了解下。咁到時我哋仲多啲地方可以分享多啲嘢啊，一齊做下嘢啊，一齊做啲有意義嘅嘢，一齊照顧下啲 A 仔啊咁樣。我好想咁樣。但係而家十劃未有一撇。咁我哋都係慢慢行落去啦。其實呢件事對我嚟講係好大負擔，因為我呢度都未搞掂，我共濟都未搞掂。但係唔緊要，我做一個牽頭，大家一齊行出嚟。係啦，諗下啦，你諗之後有機會發生，哪怕10年8年，你唔諗就死咗喺呢度，一直都冇機會發生㗎啦。我好信呢啲嘢，我信奇蹟嘅人。係啦，我好長氣啦，講咗好多啦。有啲咩問題留言俾我，再問我問。喺留言問我問題，好唔好？講到亂晒龍，我自己都咁啊！遲啲見啦，多謝大家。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